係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嚟到少年團契喎，佢哋好開心咧，啱查完經喎。哇，hello，你好。佢頭先啱聽完咗呢個Join to Home 聖誕報監嘅一啲嘅介紹喎，佢哋都好開心，希望咧可以參加，同埋有啲嘢想同大家分享喎。咁不如由阿康成導師開始先啦，好唔好啊？頭先我即刻諗起一個就係朱世伯，即係朱伯母個丈夫，咁佢都未信耶穌嘅，咁都希望可以邀約到佢，我哋一齊去探下佢啦。隔離嗰位係 Leo 弟兄，Hello 你好。你好，咁我咧就諗到咧就可以揾我爸爸啦，哇！希望佢可以去信耶穌啦。哇！咁仲有咧我嫲嫲啦，哇！因為佢雖然咧就信佛信咗好多年，但係咧我都希望佢能夠接受到耶穌呢位神。哇！勁好啊！咁希望你約到啦。咁我咧就阿細啦，我諗我都係希望即係啲弟兄姊妹咧，佢嚟到屋企啦，即係探我爸爸啦。因為其實咧，我知教會咧都好多人識我爸爸嘅，咁但係都因為啲時間關係啦，未能夠去探到佢。咁可能會藉著呢次機會咧，可能都會邀請啲弟兄姊妹上嚟，好解音俾佢聽。好，咁打落嚟啦。好。